YouTube 好似好少人睇係嘛？係啊，我之前咧我試下發個 shorts 咧，啊哈，跟住好似又多翻啲 睇下有 view。冇啊？因為係啊，我呢度好似斷咗線，我先我呢啊度睇係有啦。，let me see。嗯，睇落係有嘅，好似又多翻啲，睇下有。應該有。Hello，大家晚上好。問你喎，一次搞掂，耶、晚上好，今天有新的图样，有你老师的新图样，很漂亮的图样，耶、毛有新嘢，蛋花。學非常字正啊，腔圓牡丹廣東話。牡丹睇啊，你譬如講呢個牡丹花嘅牡啊，如果我哋係唔識廣東話就唔識翻，誒點解呢個會讀到牡丹咧？係因為廣東話有好似啊，7個音，全哦，世界廣東話有七最難嘅個音，中文，全世界最難嘅中文學嘅中文就係廣東話，因為有7個音。哦，啊，有逼咗5個我哋有音啊！4個音㗎係咪啊？非難得得得得，係啦，啊，不如唔知嗰啲啦，嗰啲要上網查。嗯，OK，好，所以你要開始未啊？我是 Sharon 老師啊，晚上好啊。我識 Peony，hello。Hello，Iris 這裡，晚上好。好啦，嚟，我們 spotlight。Fiona 如果你老師，你攞你電話 share 嗰個圖樣或者係咁樣呢個得啦，用用呢個啦，啊就咁用呢？OK，個啦。嗯啊，今天咧我要介紹新圖樣。Hello，Caroline，，Hello，晚上好。好，晚上好抄啲嚟。，hello。New Tango，哇哦，有冇落雨啊？今日嗰度啊，邊個？有冇落雨？你嗰邊有，日日都落，日日每日啊？都落少少。Hello，喬伊琴日斯，琴日香港係由頭落到尾，係啊，仲係哇，傾盆今年真啊，係好多好多水啊！好多水係啊，好多水啊。Hello，ID，超弟，晚上好。来，我们今 Hello，天练习一个很漂亮的图样，花花形的图样，只要你新鲜出炉的。OK，牡丹花，好啦，係俾你啦，交俾你啦。好啦，謝謝。咁咧，我哋練習下呢個新圖樣先啦。有張紙出嚟，嗯，你睇清唔清楚啊？清 OK，楚，好好清楚。清楚。好清楚，OK，好。OK，咁咧呢個圖樣咧就中間其實係個花心啊，個花心其實係一個圓波波嚟嘅。咁啊，嗯哼首先咁咧就我寫個名先啊。，Hello，Apple，來畫牡丹花，快點。好，咦，咁樣咧，佢咧就首先其實你記住佢係首先係一個咁樣嘅，跟住第二個咧就係咁樣不斷重複，咁樣佢4個，呢個1、2、3、4，即係一個係崩咗，一個冇崩，一個係崩咗，一個冇崩。五個都得㗎啦，係咪啊？ random 都可以嘅，其實即係總之不斷喺度
因為我發覺如果係淨係一個咁樣咧，就個變化咧，如果加多一個咁樣會好睇啲。咁咧，首先咧，我哋畫咗一個咁樣，嗯即係其實 imagine 呢度個波分開四係啦，四 part，一個咁樣，跟住第二個咁樣，第三個分咗嘅，第四個咁樣，呢個先，跟住中間咧。個小花心，跟住外邊啦，外邊又多一層，一二三四，咁啊外邊我就有五反，一、二、三、五，五反，跟住又係咯喎，分咗五分，我好似嗰個 flux 咁哦，樣啊。係啊，嗯，即係呢一部嚟，跟住到最嬲尾咧已經開晒啦，已經開晒，其實呢個係比較隨你嘅心意開成幾大。每人都唔同嘅，中意嘅，亦都可以崩咗啲嘢，都冇崩都得，即係唔同嘅形態，大家都可以 freestyle。我們的 Hello，I mean 第一個 Hello，班看起來有點像胚胎，是不是？咩啊？睇唔到。baby 啊，第一個嗰個 我胚胎 petals，嗰個 petals 好似嗰個 B 胚個 baby 啊。胚胎啊，baby。其實咧呢一個咧會好似本身個花冧仲未開嘅花冧個筆，跟住慢慢開，半開呢個係半開啦，跟嗯住呢個就外邊呢一層就開晒。所以咧，嗯我哋其實畫呢個嘅花嗰陣時咧，就可以呢個係個 baby 啦，個冧啦，跟住咧開咗一半就呢個啦，跟住開晒，跟住可以外邊再加多一層勁開爆開咗，咁可以 mix 埋三個形態一齊，嗯，咁就好靚，非常 beautiful 啦，哈哈。咁咧，我哋再畫多次啊，練習多次。其實大家覺得呢個難唔難啊？練習就唔難噶啦。我咗 baby 先啦，baby 啊，baby 係一個圓形，跟住分開四個 section，一個，第二個，第三個，第四個，一個 baby，跟住半開，啊，高深，半開，又畫多次個 baby，那個不規則反而會讓它看起來更好看。比較自然咯。嗯，你畫 baby 先啦，跟住咧半開，二三。一半開啊，baby，跟住一半
小 BB，你不要看呢個样子哦，那个花瓣，它重复，要多练习几个才可以画到像老係师的这样美。跟住就呢個 Hello 唔 Vicky，攤開，即係其實三種嘅形態。其實呢個第一種啦，BB 啦，跟住呢個半開啦，呢個係全滿開全開。我再畫多次，係畫多次 BB，你可以轉自己嗰張紙嘅喎。嗯嗯嗯嗯，變開晒。你可以開到幾大都得，好多層都得嘅。大大小小的花瓣。新鮮嘅牡丹花可以幾耐嘅時間先會開花晒兒謝？一個禮拜到啦。哦，一個禮拜。嗯，一個禮拜到佢先會謝啊，定係？謝咯，謝晒，一個禮拜已謝晒。哦，咁呢陰影就係呢啲地方啦。可以繼續去開都得嘅，越開越大，越嚟越勁。好靚啊！越多層就好靚。頭先我俾媽咪睇咧，媽咪話：誒啲最大呢個靚咁樣。跟住我要介紹，佢冇理。我介紹呢有個花冧。最中意呢個最大嘅，佢話。盛開的花都是很讓人看了心花怒放啊，是不是？嗯，我中意你嘅細細頂嗰個花冧，係啊，我都係最包住，最最中意佢 係啊 BB 係啊，嘅狀態啊。係啊，包住咁啊嘛。係啊，BB 狀態最中意，所以畫多幾個咯。咁但係咧，我發覺係 mix 埋咧，每一個狀態都有咧，係最靚嘅。係啊係。咁我想花呢，就是要用顫抖的那個手去畫它哦，它那因為上網顫抖的揾嗰啲線條，圖啦，亦都係咧，又有襯唔同呢個都好嘅，靚啊，一粒有唔一粒同唔同嘅，嘅粉紅色都好靚嘅喎，嗯，嗯，粉同埋要紅色。唔同 mix 哦，嘅開，唔同嘅大朵細朵咁樣，嗯跟住一個好深嘅紫紅色都好靚，嗯好靚好靚。係啊，即係個 contrast 喺度。 ，Hello，係啊，那大家都可以試下呢啲顏色。那好，こんばんは。咁包啊Peony New Tangle， ，New Tangle，try 牡 please 丹花。 Peony flower。Peony Flower，對對對，時間對。好啦，我又練習多次啦，大家，我練習啦。記住佢呢個咧，首先我係一個即係崩咗嘅，跟住就咁樣轉落嚟啦，再咁樣呢四個 baby。
这个只有用很轻的那个手去画才可以画到。如果像我平時那種比較硬的那種，就可能沒有辦法把那個花個瓣畫到。秘訣咧就係你拎支嗯，筆嗰陣時咧拎高啲，要輕手啲啊。拎高啲，即係唔好咁樣，你咁樣會好大力，你咁樣輕高拎高啲就會咁。真係有點難度啊。嗯，我哋有的是時間啊。啊，嗰種啱學寫咗一個華語字喺度啊，生優是嘛？我不呢個會讀啊，牡丹另外一個卓越同一科嚟嘅，嚇，一樣 same thing，同一科啊，同一科嗰個植物啱啊，嗰科係啊，另類嘅一個明星嚟嘅。嗰一科嚟㗎，Peony 科啦，總之係。B 呢個係半開，這個有一點像那個漫畫裡面的那個哇，看到有漫畫？嗯，點解漫畫？有嗰個感覺咯。有時睇嗰個漫畫嗰陣，滿開係點樣滿開？多生命，多高層。嗯，睇了就有點像那個荷花哦。好花咩啊？哈，嗯，點知我其實咧，我試咗好多唔同嘅角度，邊個角度係最容易畫嘅咧？呢個係我呢一個角度咧，呢個 angle 係bird eye，即係 top view 啊，top shot 嘅。我係畫咗一個係 side view 啦，side view 啦係扁少少啦。咁佢嗰個開到大啲啦嗬。呢個呢個咧，因為如果係呢個個圓喺個 centre 位啊嘛，咁呢一個圓咧就係喺上啲呢個位嘅，因為好似包菜。係啊，上啲呢個位咯，嗯即係本身我呢個 top bird eye view 啦，呢個係 side view，嗯，所以畫一次係呢個 side view 睇下，我中意呢個 side view 細但細。係 side view 個難度會大啲咯，你明唔明啊？即係要練習好多次，所以呢個我都係揀翻個 top view 呢個 easier 咯，大家會。嗯，Hello，易經，晚上好。 ，Hello，葉靜，你好。Hello，New Tango，大家一起來練習。畫咗個 baby，跟住 half bosom。跟住 full bosom。Hello, Elena. How are you? Hello，呢個超滿開，超滿開。New Tango，大家練習成點啊？
覺得難唔難啊？唔係難，係要畫到好似你咁靚嘅就難啦。因所以為唔係用我唔係我平時嗰個心，要所以我再練下。要用呢個輔助線啦，輔助線，輔助線呢個 baby，啊，有好飄嘅感覺，我訓練一下。跟住呢個係呢個 baby，呢個 half 波手，跟住外邊呢個 full 波手，跟住可以再 super 大，即係你記住呢個圓圈呢個輔助就得㗎。如果靚咧，你個中間個 baby 可以大啲，中間個 baby 大啲，跟住 half 嗰個薄啲，呢個 bigger，呢個 thinner，最後尾又係 bigger，咁樣靚啊！我覺得。再睇翻我呢個 baby 呢個位啦，大啲啦，跟住咧半開呢個位又薄啲啦，跟住呢個就大啲啦，跟住呢啲 baby 咧巨型就靚啲啦，巨型 baby，或者畫多 layers 就會靚啦，勁開。其實我留翻呢個位咧，大家可以寫呢個 message。咁咧適逢咧嚟緊啦，coming Sunday 係 Mother's Day 啊嘛，咁大家可以寫 Happy Mother's Day 啦。同埋過幾日係 Iris 嘅生日，我知係咪啊？記得嘅你，記得啦。係啊係 Iris 啊係5月10號，係咪啊？係啊係5月10號啊，星期六啊？星期六啱，星期六生日，跟住我都記係啦得啊。Next next week 嘅 Saturday 係 Naho 嘅生日係啦，啱，Naho's 我 birthday next birthday，next Saturday，right？我來唱十生日八歌，Happy birthday to you，Happy，to birthday to you。Happy birthday to Iris and you，thank Naho。Happy you，thank birthday to you，happy you。birthday to you，啊，咁呢個可以當 greetings card 祝福係啊祝福， ，reading card，係啦，呢個位係留翻嚟寫 message 嘅，係咪一箭三雕？Yeah， 好靚好靚， one stone three birds。跟住嘅顏色又好靚， Yeah， 係咪再我哋開始畫未啦？定係繼續練習啦？ 23分噶啦喎，你未開始咩？要開始啊！我開始啦。我嚟要 waiting for。OK，咁我用咁大家可以用任何嘅圓磚。咁啊，我之前呢個話用咗呢個tan tile 啦，咁我就唔用 tan tile 啦，我用透明挑戰透明磚。咁我個 message 位喺邊啊？中間啊，中間啦。我就好懶地。呢個係你個 message，greeting message，right？greetings 啊 ，message。咁可以 Mother's Day 啦，Happy Birthday 啦，whatever 啦，Thank you card 就得啦。咁跟住呢，大致上都係首先構圖諗下先嚇。其實我未諗過構圖點喎，畫超級大花瓣。我都係畫好多圓形嘅物體先。
是但，唔得嘅。呢個位畫呢個超級大嘅牡丹。Iris 这个礼拜生日怎样庆祝啊？我可以问哇！你吗？哦，即係禮拜你生生日啊，日嘛？哦，兩餐嗯，變一餐啊这么，Mother's 两餐 Day 比嘛，那餐呢？因為星期日啊，啊，嚇讲，Mother's Day 啊，星期日啊啊，兩一齊啊係咪啊？兩一齊啊！慶祝嘛？一齊慶祝啊，你媽媽真會生我覺得哦。蝕咗啊！一齊慶祝啊！跟住我 原來 search 咗明年咧，Mother's Day 同生日同一日啊，嚇同一日啊？啊 next year，next year，同一日啊？明年啊，明年係同一日。急住 search 咗 next year 條，啊，唔係啊，我女佢哋啊，我老公講，好哎呀，今抵啊！年係隔一日啊，咁樣樣就兩餐超唔抵啊！變一餐。啊，跟唔好蝕，住佢哋睇明年嘛，因為真係咁。我都會㗎，隔幾年就會同一日㗎啦，同 Mother's Day。Red baby，呢個 Facebook 好似慢開咗，定係我慢啊？有咩？哦，冇啊，係我慢啊，我個 iPad 係慢咯。係啊。哦，我就話，誒點解 Facebook 同呢度爭咁遠？係啊係啊可係啊！以可以，應我覺得該係我每一次我個 iPad 都係慢啲嘅。慢啲啊，嗬。哦，係啊，係。唔知點解呢個啦？你呢個時候話呢個咧嗰個重心，即係個圓嘅重心又高啲，就會有個 side view 噶啦。攞上啲俾你。你 sorry baby，啊，我中意呢個 side view。係難要練習嘅個 side view，即係你 imagine 係有個波咧，跟住但係佢個重心係高啲咯。嗯，呢個 half bosom 都可以 again and again。即係其實呢個他 half 畫那個 side view 可以像是大概是畫那個嗯 inner flux 這樣子啊的那，inner 個 flux 發的。色，嗯，是啊，對對對，我也是想。我呢個係 repeat 咗多一次定兩次呢個 half bosom 呢個位嘅，即係半開，即係一路半開多幾層，仲未開得晒。呢個係開晒，呢個係 full bosom 啦，呢個係幾個 half bosom 都未，所以係有好多唔同嘅形態可以去做嘅。即係呢個可以 keep repeat until you feel is ready，所以就可以開晒啦。
佢呢個係慢慢玩，呢個可唔可以嚟多下先？我有3個唔同嘅形態啦，已經。個不斷 Happy Birthday，我祝 everyone Happy Mother's Day。我中意個 baby，畫多下個 baby。都唔好留翻啲位畫啲葉先，掛住畫呢啲。畫埋。畫個小 baby，小 baby。跟住畫個葉，畫啲咩好咧？諗下先。睇葉。睇葉。我畫呢啲襯花咧，我就會畫得超慢嘅。大家有冇開始畫緊啊？有啊有啊有啊，喺度研究緊點樣震嗰個線。攞高啲支筆，攞高啲支筆就 OK 噶，攞高啲就好容易震噶。呢個係我嘅經驗之談。你哋會唔會慶祝母親節㗎？大家有㗎。個慶祝法都係食飯咯，都係食嚟嚟去去都係食飯。食飯，大家坐埋一齊食飯啦，比較開心啲啊！即係咪有份？係咪有份揀？我最中意食啲咩，就個個要聽晒我講係嘛？冇，唔會啊，都冇得揀啊！唔係冇得揀啊！我哋全部人嘅口味都差唔多，所以都冇乜特別咯。咁會食咩多啊？打邊爐，哦耶嗯耶，打邊爐。都幾熱鬧㗎！我哋嘅母親節其實好多餐館咧都好多人嘅，so I booking。係咪要講 book？一下，大係咪要家 book 講一埋下，這邊應該是很多個母親在這裡是嗎？你們會怎樣慶祝你們的母親節？
或者係其實屋企啊，問母可以親是有一點奇怪嘛，你們會怎樣跟你們的母親慶祝母親節？你們的孩子會怎樣跟你們慶祝這個母親因為節？係啊，身邊嘅人啦，身邊嘅嗯人會點樣？有冇買花花俾你媽㗎？我小時候有的哦，我小的時買花候會有哦。給媽媽，對呀對呀，買花給媽媽。嗯小時候只係小時候啊，啊，哎呀，長大了很長大人少誒，反而是很少。嗯，給 cash 咯嗬，俾 cash 先。最最實際啊 cash 嘛 is king。，cash 係最實嗯，際。哇，你看很多人跟你們講 Happy Birthday Iris and Naho。So much, Arena. 嗯，A nice day. 嗯，好厲害啊！五月之星，我好記得，因為你哋兩個係好一個隔7日嘅啫，你哋好近，所以我就記得啦。係啊係啊，呢邊係點好咧？呢邊整塊葉，OK，整塊葉俾你啦。Apple，謝謝你 Apple。那好，睇到啊，那好，Iris Song and 那好，Happy birthday。謝謝你 Apple。前幾天是蚊子生日。係，琴日好似嗯好多五月寶寶哦。真係好嗯，多月之星啊，真係。係。係其實5月咧，我同我大女隔2日生日㗎，所以咩？變咗哦，係啊，一哇，齊慶祝。很神誒，很神誒。前定啊，後啊？對，我們一起前了。定後啊？啊，後後啊？後生日咁即係啊，後生日 Mother's Day 咯，係咪啊啊？Mother's Day 之後啊， ，Mother's Day 之後係啦，連續3日，係啦，連續3日打邊爐得唔得啊？啊，哇，連續3日，跟住我細嘅女咧，同我老公又隔一個星期嘅啫，係啊。係啊，你們真所以的很會連搭選日2個星期子誒。慶祝。呢邊，OK，呢邊有個大花花。開晒佢啦，不如 OK 開晒，開晒。baby，啱個 baby 呢邊啦。
嗯超弟还会写日语的吗？写日文啊，啊，好厉害呀！係啊，邊個啊？睇下先。哦，就啲对的。嗯呀我们时常也是用 Translate，用 Google 啊，Translate，很正常的。这个年代没有人不唔使用 Google 唔使咁 Translate 就講嘅，有一點奇怪了。唔係 Sharon 個女就唔使。有一種用 Google Translate 就要打 pat pat 噶啦。係啊，即刻打 pat pat。咁多年，嗯，用唔到好多花，差唔多嘅。嗯，整多個啦。嗯嗯嗯嗯嗯嗯连画其他图样都变成手整整了。因為係手震嘅日子。有咯，超爆我覺得，爆啊！阿麗娜有嘢同你講。啊，睇下先。Oh yeah, thank you。係真係知道，佢有見過啲我哋啲中式嘅大花花嗰啲叫咩？嗰啲叫咩啊？瓷器同哦，餐桌嗰啲餐桌嗰啲碟碟碗碗嗰啲。哦，嗯，Yeah, you're right。好喜慶啊！又突然間係嘛？突然喜慶。OK，跟住就油顏色，油顏色用呢個，我用呢個pastel chalk，Scarlet Red，呢個 Rose Madder 同埋呢個 Pink 嚟去都係
紅粉紅，咁可以加啲紫色就會有粉紫嘅效果。就揾張紫色出嚟先。紅加藍變紫啦。唔知喺邊？呢個係啊，lavender 好短喎。呢個 lavender 應該係紫紫地嘅。就變紫紅色啊。邊個？老師用的是什麼牌子的彩色筆？呢個係 General 嘅 Pastel Chalk，呢個係Zentangle 官方會用的這個筆。這個牌子的 Pastel Chalk 是挺貴的。我基本上呢啲都係買 Project Pack 嗰陣時有，我係冇買過，即係唔會有自己突然去買過。但係哦，比其實佢較襟係好好用嘅，講真，真的是它確實是好用的。佢推嗰陣時係好緊要上到色啊。是它比較硬啊，啊，嗯對，比較硬，你比較硬，就容易然後斷。不會這麼容易斷是啊。然後你做 shading 啊，做什麼都很好用一些。嗯。暗位就用呢個深嘅粉紅。呢啲輕輕嚟，輕輕。睇翻佢嗰個顏色，嗰個 color chart，color chart，yeah，here，OK，color 係咁咯。呢個淺啲，好似超短嘅白色咯。你睇呢個就睇到個白色淺白色。嗯，點啊？你點樣同你媽媽慶祝啊？哇，嗯，未知喎。嗯，其實我最中意白色嘅。
埋落去個利用翻個粉紅色度。postcard 呢個係最細、最幼細個。呢個係呢個透明母磚。親節到了，畫玫瑰花嗎？啊，這個不是玫瑰花，這是牡丹。牡丹，給你老師的新圖樣。牡丹，丹花我問啦，Carrie 啊，Hello Carrie，Carrie Carrie，有得新圖樣，牡丹。也是應節啦，也是跟這個母親節剛好正好這個時候推出是非常好的一個時機，大家可以畫，然後送給你心愛的人。嗯，近排係有三個嘅美女啊，生日啊，昨天嘅蚊子，跟住星期日唔係星期六生日嘅 Iris，跟住下星期六生日嘅 Naha，嗯，yeah，謝謝謝謝。所以係哇呢個咁樣嘅心意卡真係大派用場啊，係非常 hard sell。點咗好 shining 啊，真係。冇睇到，你可以調校下個顏色。好靚，非常期待呢個透明嘅牡丹花。隻白色，呢個係 colour pencil 白色係。呢個係我都唔係好知。哇，咁靚嘅，咁快嘅，我淨係畫一頂啫喎。Iris，啊，你我就練習，畫一頂啫你練習畫喎。咗好多喎。哦，嗱，我中意你呢個，所以我畫開兩頂。佢 happy 係咪畫大咗啊？跟住你 birthday 話大咗，跟住寫唔到，唔夠位。畫大咗。寫長歌都好靚。我呢個咪承接住，因為喺中間，所以我繼續喺中間。我中意白色嘅牡丹花。花咩好咧？花。Winnie 講你用的那個 Pasta Chalk 很容易斷是嗎？你可以 try 那個 General 的咯，Shopee 那邊應該是買得到，它是有一點點小貴啦，但是蠻耐用，它比較硬。哦，Winnie 的是不是那個 The Wind 的牌子容易斷？那個不要跑得太厲害，那個要慢慢拿來削，因為那個很 soft 啊，這個就比較硬一點。
夠深咧都都不想有。 shady 了。我覺得這樣子好像已經很好了。你咁樣 leave it like that，青青啊，OK 啊，無所謂，都可青青以，黑白黑白也好美。都可以。覺得這樣子已經很好了，不想再去了。你 less is more。叮叮叮，成台係嘢。嗯，唔錯唔錯，呢兩個覆晒啦。呢個唔講。用小刀片切啊，切啊，嗯，繼續用小刀片去削的，不然被刨完就用完。是是是，我也有過相同的那個經歷，真的是完全沒有用到哦，就已經刨到短短去了，那個叫欲哭無淚。老師跑了們要2個圈哪裡它才來慶祝消。母親節啊？什麼啊，啊？沒有沒有，你講你講。哦，咩事？那要去哪裡慶祝母親節啊？這個問題問得很好，還沒有想到。都未突然間係咯，咪就係咯。你呢？你會去哪裡慶祝？突然間，嗯嗯嗯，都攬埋一半喎，呢啲叫做。Winnie 有嗎？有，手上有那個 General 的那個 Charter Chop 嗎？Charter Chop 這裡買哦，那個 General 的哦，它有 limit 啊，它的顏色不多，來去就是那幾個吧。是夠用的啦，可以去 try 一下啦。而家有冇跟畫啊？嗯，張台亂到震啊！再重複一次，重複一次呢個步驟啦。好似你話呢個水點，但呢個係崩咗一個角嘅。咁重複一個水崩咗嘅水咁樣轉呢個角度，係轉呢個係 BB，跟住咧呢個係 BB，跟住外邊呢個係半開嘅狀態。其實你可以唔一定係5反，你可以6反都得，即係 depends 你嗰個花係幾大啊。咁但係我覺得呢個係
差不多啦。呢個係 BB 係有4瓣啦，跟住再一層咧係有5瓣啦，跟住外邊係有6至7瓣嘅花瓣，係我覺得咁樣係最個比例係最好。嗯，咁樣咧，咁呢個 baby 呢個位咧就畫大啲啦，bigger 嘅 baby，跟住呢個半開 half bosom 呢個位咧就邊啊，即係薄少少，跟住呢個滿開呢個位咧，full bosom 呢個位咧就大啲，就會個比例就會靚啦，就似咁樣，可以無限地開晒成個畫面都得啦。嗯，咁我覺得喺有唔同嘅花開嘅狀態 mix 埋一齊係最靚嘅，大家可以試下。好靚，好靚。差不多啦嘛，差不多時候啊，各位，多謝收看。啊，差不多了是吧？係啊，已夠鐘啦，老師。哎，好，那謝謝大家的觀看，9點啦，所以我們今天的直播就到這裡，謝謝皮奧尼老師分享他的新圖樣，大家可以畫了送給你心愛的人，誒，正好是母親節到了咯，是不是？好，祝大家母親節快樂啊！好好享受這一天。OK，好，好的，謝謝大家。大家母親節快樂，Happy Mother's Day，拜拜拜拜。 Happy Mother's Day, Happy birthday, Iris and Day. Coco。Thank you。 OK，Thank Happy you，拜 birthday，拜萬哦。 ，See you next。哎，等一下，等一下，我下個禮拜會有嘉賓來哦，嘉賓老師哦，對對對，是真唔記得。是期待很久了的一位台灣老師。OK，我們期待他的到來呀。下個星期見。下個星期見，拜拜。 Thank you。拜拜。拜，晚安。嘟嘟嘟嘟嘟。安晚，Good 安。night。Christine，母親節快樂。